我哋又見面啦！我今日咧要同大家去 GUS 嘅第二區聖 Leo Heart 喎。呢一個區咧比咧呢個第一區 Inner Heart Start 咧就大少少，佢個面積咧係好奇形怪狀㗎。我覺得咧佢就好似一個打機嘅遙控掣咁啊！我而家咧就搭緊呢個6號線行緊去呢個2號區啦。咁呢個區呢，佢有2間大學喺裏邊嘅喎，分別呢就係呢個 Teknik Universitas，即係科技大學啦。咁另外一間呢就係 Kunst 嘅 Universitas，咁即係呢個音樂同埋藝術嘅大學啊。咁所以呢喺呢一區呢都會有好多細嘅租盤啦，即係一個人住20至30 square meter 嘅租盤啦。或者咧有啲大嘅屋，但係佢咧就有3、4間房，佢咧就分租俾啲學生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哋都想嚟呢度讀書嘅話，就可以睇下呢邊嘅價錢係點樣啦。咁但係咧呢區咧都有2個，即係呢個墳墓地嘅喎。有啲人咧都會覺得好詐忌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其實咧，外國嘅墓地咧就冇我哋中國人嗰啲咁恐怖嘅。咁但係我都未去過啦，所以我而家咧就第一時間咧同大家睇下，其實恐唔恐怖先。我哋開始啦！個人覺得咧就唔恐怖嘅，不過咧我可以將條片咧調校到夜晚黑啦，再加埋啲恐怖嘅音樂俾你哋感受下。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呢，就要避開圍住墳場嘅樓啦，就好似呢啲，同埋呢啲。如果唔介意嘅話呢，就可以睇下呢2個租盤嘅。咁啊，我入唔到去睇啦，所以我唔知道佢嘅觀景呢係望墳場啊，定抑或係望呢個街景嘅。一間呢就有24個 square meter， 就收430歐，包埋暖氣噶咯。而另外一間呢就係49個 square meter， 未包暖氣，就要收600幾歐啦。就喺呢條街嘅對面呢，就有一個社區仔啊，係我中意嘅類型嚟噶，夠晒自成一角，夠靜，夠綠化。跟住呢，就要行前少少睇第2個租盤啦。一路行嘅時候呢，條街呢都好靜，好舒服噶，同埋呢啲屋嘅設計呢，全部都有好大嘅露台，喺天氣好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喺露台度食嘢啊、傾偈啊，咁都幾舒服噶。好大啊個露台，個環境好靜。應該呢啲大啊嗬。係啊，再前啲嗰啲係呢幾百間。哦，就前面呢幾間。而家前呢度係。哦，呢間屋呢就有90個 square meter， 有3間房，都係租1000零歐咋。而喺呢條咁繁忙嘅 Pullman Glasses 呢，就有一個賣盤啊！咁呢條街呢就好長嘅，就喺呢個第2區嘅哚位，去到呢個 Heron Glasses 都係屬於佢嘅。間屋呢就喺10樓，所以呢望出個 view 呢好靚噶，有84個 square meter， 3間房，賣39萬歐咋。可能係白色呢啲嘢。哦，白色呢啲，有可能。即係入去咧，即係呢度，即係入嗰碌下，有抽籤嘅啱啲。或者呢度係你頭先講個 class 名嚟嘅，但係唔知你邊座嘢嘅。係，佢就有呢個 pass 咋。我估係呢啲白色呢啲咯。係咯。第2個賣盤呢，就係喺呢個 Felixstowe Pass 啦。
呢一個盤呢就有84個 square meter， 4間房，因為喺地下嘅關係啦，仲有一個花園仔啊，只係35萬歐咋。喺呢個屋苑對面呢，就係呢個 Tedeschi Universität 啦，因為佢係一個新嘅campus 啦，所以佢嘅建築呢都比較 modern 啲嘅。咁佢有分開唔同嘅座數啦，係俾唔同嘅 faculty 嘅喎。呢度附近呢有2個租盤嘅喎，當我哋行過去睇嘅時候呢，發現咗呢度有一間賣相機嘅鋪頭啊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鏡頭啦，同埋有啲經典嘅款式添。呢一個租盤呢就有62個 square meter， 仲有2間房，大概呢係700歐左右㗎。而另外呢個租盤呢就有44個 square meter， 但係得1間房嘅咋，每個月呢就要租500歐。一路行去舊校舍嗰邊呢，仲可以欣賞埋呢個咁靚嘅日落街景啊！同埋呢嗰啲建築物呢真係好靚啊！佢嘅外牆啦，同埋窗框呢都有雕花噶，真係靚到呢唔知點樣形容啊！舊校舍呢就有返啲古典味啦，但係入邊嘅課室呢都幾新㗎喎。圍繞住學校附近呢，有3間租盤。呢一間呢，就係本地人講嘅 VG 啦，即係幾個學生一齊租一間屋啦。咁佢全間屋呢，就有72 square meter， 有4間房，每間房大概就16 square meter 啦。咁除咗你自己間房之外呢，其他空間例如廚房啊同埋洗手間呢，就係共用嘅。咁月租呢，就大概400歐。呢間呢，都係 VG， 全屋呢，就有93個 square meter。總共呢就有4間房，月租呢就係473歐。而呢一間呢就係35個 square meter， 1間房嘅啫，月租呢就係450歐，包埋暖氣噶啦。咁所以呢就好睇你自己中意，你中意住一間大啲嘅屋同人哋分享啊，定係話細啲屋自己一個人住，但係租金呢係差唔多嘅啫。而家星期日我又出去拍片啦，我而家呢就坐緊7號電車去緊第2區啊。我今日呢又要從呢個墳墓開始啊，我都覺得自己變態。跟住呢就會睇下周圍環境啦，睇下周圍嘅租賣盤，最後呢就會去翻呢個 Queen's 嘅 Universität 嗰度睇下嗰度會唔會係我第時個女讀書嘅地方啦。跟住呢就會睇下附近嘅租賣盤。而家電車行緊呢條路呢 Leonhardstraße 係好長㗎，係由呢個大學去到呢個墳場嘅。街頭街尾加埋呢，有3個租盤，1個賣盤㗎。租盤嘅尺數呢，就係由29 square meter 去到48個 square meter， 而月租呢，就係由460歐至到725歐嘅。而呢一個賣盤呢，就有54個 square meter， 總共呢，就有2間房，賣23萬歐咋。我哋就到啦。呢一度嘅感覺呢，同琴日嘅聖 Peter 嗰邊就好唔同。喺佢嘅右手邊呢，就有間盲人學校，而喺左手邊呢，就有一間幼稚園。正面望過去呢，就係一個小山坡啦，下邊呢，就好似啲鄉村型嘅 house 咁噶。我相信大家都唔會租或者買呢類型嘅屋噶啦。而喺另一邊望過去呢，喺教堂後邊有啲高樓嘅喎，嗰啲呢應該就係大學附設嘅醫院嚟嘅，就唔係住宅嚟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到 Ordinian Weg 度啦。咁呢個小巷呢就好幽靜嘅，住落應該好舒服。而個租盤呢就喺地下，所以都唔驚望到個墳場嘅。
呢個租盤呢就有60個 square meter， 總共有2間房，就月租係880歐。我就係沿住呢條小路呢行去 Glausgasse 嗰邊嘅，咁有條河仔啦，亦有啲鴛鴦喺度游下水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呢有成3個租盤嘅喎，應該呢就喺晒呢一棟大廈上邊嘅。呢度呢好搞笑喎，淨係得呢一棟大廈咁高嘅啫，其他全部都係呢啲矮矮嘅 house 嚟嘅。咁啊，唔好睇佢呢個好似好僻咁啦，原來隔離呢就有個 sport centre 噶咯，個 sport centre 呢仲有好多嘢玩噶。我哋而家呢就睇住其中一個單位嘅相啦。咁呢3個租盤呢，其中一個呢係 VG 房嚟嘅，就由13.5 square meter 啦，去到52 square meter， 而租金呢就係350去到700歐嘅。行去第二個租盤嘅時候呢，見到呢一個紅磚牆呢俾人畫花晒。雖然佢唔係一啲咩藝術啦，但係我都好想影低佢，因為呢通常呢啲咁樣嘅塗鴉呢喺香港呢好快就會俾人哋清除咗噶啦。主要都係話佢即係破壞使用啦。但係呢，我覺得其實呢啲塗鴉都有佢嘅存在價值，我又唔覺得佢哋喺度令到我覺得呢一個地方特別污糟或者唔乾淨，我覺得都有一啲特色噶。呢個租盤呢就有84個 square meter， 總共有3間房，月租呢就係890歐嘅。但係如果俾外貌嘅話呢，我就中意佢隔離呢一啲屋多啲啦。你睇下呢一個玻璃型嘅露台幾有型，我呢好迷戀呢一種喺轉角位嘅單位嘅，因為呢我覺得企喺呢個轉角位單位嘅露台上面呢，好似個公主企喺堡壘上面咁噶，我真係超級有呢個公主病啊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到大學附近嘅呢個 Bierhofstrasse 啦。呢條街呢又係好靜啦，又係我中意嗰種呢牆身呢又雕晒花嗰種建築啊，實在太靚啦！呢條街呢有個賣盤黐晒線啊，有成186 square meter， 有6間房，最好呢就係買嚟投資租俾啲學生啊，只係55萬歐咋。呢條咁繁忙嘅街道 Elisabethstrasse 呢，就係第2區嘅邊界嚟噶啦，對面呢，就係第3區街 Dorf， 跟住呢，就要去呢個 Kunstuniversität 啦。哇！第一時間呢，就見到呢個音樂廳，我覺得好宏偉啊，好想有機會呢入去聽下呢個演奏表演啊。但係呢個大學嘅 building 呢，我就覺得有啲失望啦，會唔會太簡單呢？最後呢，就去到學校附近嘅呢一個租盤啦，都有成94個 square meter， 有3間房，月租呢就係990歐啦。我哋今日呢，就睇晒喺第2區聖利奧卡嘅租賣盤啦，係咪好期待我拍第3區呢？我拍完之後呢，就會放喺呢度噶啦。咁而家未拍之前呢，就去睇翻第1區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